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rian，多謝大家繼續收睇我嘅影片。今日要整嘅呢一款早餐呢，就係炒滑蛋。呢一款炒滑蛋嘅材料呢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雞蛋肉粒啦、牛油少少啦、10g 啦、牛奶就係1湯匙半啦，同埋鹽少少、胡椒粉少少都係咁啦。呢一個呢，其實係一個人食嘅份量嚟嘅。如果你要多人食嘅話，你就自己乘分嗰個成分入去啦。要炒滑蛋，第一個步驟必然就係打蛋啦。先將2隻蛋打入個碗入邊，之後呢，就加入1湯匙半嘅牛奶啦。如果你嘅蛋係比較大粒嘅，你可以加2個湯匙嘅。之後呢，就落埋少少嘅鹽。準備好咗雞蛋嘅材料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打蛋㗎喇。其實最重要嘅目的呢，係將個蛋黃、蛋白同埋啲鹽啊、牛奶啊打均勻啦。啲蛋漿打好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開始煮㗎喇，就開最細嘅火啦。當個鑊熱咗之後呢，就擠入個牛油。其實牛油可以唔使擠嘅，如果你係用嗰啲唔黐鑊嘅嗰啲鑊。如果有少少牛油呢，個炒蛋呢就會比較香啲啦。好，個牛油就用咗啦，而家就加入個蛋漿去煮啦。其實呢，炒滑蛋呢，最重要就係呢個時候，就係手腳要快。當個底層開始熟呢，就要攞個鏟嚟刮一刮佢啦，咁樣佢先會有嗰個效果出嚟。好，搞掂，而家可以上菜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你可以擠返幾粒車厘茄啦。最後嘅呢，就係俾佢有啲香味，俾我啲胡椒嘅香味啦，所以就落返少少嘅黑胡椒。成個炒滑蛋就完成了。啲菜呢，仲可以落返少少嗰啲沙律醬嘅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你喜歡呢一條片嘅話呢，就幫我喺下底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呢就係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 Instagram 啦，就係咁啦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